係如果你投資100萬喺度啦，最尾有幾多錢喺度？冇錯，係啊，100萬，冇變過啊嘛。佢買咗100萬，買咗匯豐，跟住咧跌到落80蚊，跌到60蚊，上翻去100萬走啦，咁啊請食飯㗎啦，已經唔使蝕。好啦，第二個計法，計個平均價，將5個數加埋除5係幾多？我哋有時要特登咁樣講俾客聽，大部分客人以為自己明白平均成本法，大部分人都係唔明白平均成本法。心算係咪？加埋除5係幾多8.6啊，8.6。有冇人有第二個答案？我就唔計啦。阿 Sa，呢個係潤之。啱啊，8.6。OK， 好啦，真正嘅操作係咁樣嘅，係每個月都用1萬蚊去買入呢隻基金，所以喺平嘅時候咧，佢數多咗好多貨，係狼死啲嘅。即係話我而家輸咗啊！我買公限、買莊限，而家輸咗，我係 double 咁買嘅。我舉個例，第一個月買幾多股啊1000。佢買呢1000個單位，或者叫1000股啦。咁呢啲係一個好似你買咗物業或者買咗一手股票咁樣。好，8蚊嘅時候買幾多啊12700。係有人答咗幾多1250。嗱，佢即係話咧平嘅時候咧，佢係狼死啲。嗱，我唔係每個月都買1000個單位喎，係兩條數嚟嘅。如果每個月都買1000個單位咧，就計到潤之條數嘅。真正嘅平均成本法點解有效咧？係有人計過晒㗎，啲大學 professor 自己都用平均成本法咪，因為6蚊嘅時候點咧？咁有次啱啱啊，即係啱啱生日，我解釋俾你聽咗，哦原來係咁㗎。跟住我哋去啲員工大會咧，冇人明白，就算係 engineer 都唔知嘅。除6係幾多咧？1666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最尾就係9蚊咯。阿雪。哦，好，哇 lucky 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小富翁咧，就係一見好就收啦。大富翁咧係收集成條街，好似玩大富翁咧，成個赤柱買晒，佢就買屋契嘅。即係話呢個人收集咗幾多個單位啊？佢收集咗幾多個基金單位啊？6027。唔該晒。總成本咧係5萬嘅，收集咗Mandy 嘅6027，有冇第二個答案？我就用呢個啦。即係話你而家揸住6000股嘅騰訊啦，我想問佢嘅平均成本係幾多？8.2毫。8.3。如果我哋再行幾年咧，呢個數係大低過呢個數好多。其實佢個數仲會平過8個6。仲有，如果佢10蚊買，去翻10蚊，係1毫子都冇賺，1毫子都冇蝕。但係而家呢個人，佢呢個係咁樣嘅平均價，即係話佢嘅利潤係幾多啊？佢賣出嘅時候，我而家全部高貨啦，佢賺咗過7，有冇錢賺啊？有。潤之。1245。賺幾多？賺咗240。其實佢已經賺咗錢㗎啦。我想問賺咗幾多 percent 啊？5萬蚊成本。有冇20%？有20.49。即係話咧，我行個平均成本法，只係好似過山車跌咗落去上翻嚟嘅啫。我哋成日都有呢啲狀態啊。2018或者沙士嘅時候上翻嚟咧，係冇記錯。我想問咧，你要爭少少啊？如果我計嗰個10270同呢個10245係爭少，因為如果用10蚊賣出嘅話，60227乘翻10蚊，咪即係6000270咯。嗯哼。咁但係減咗5萬蚊成本。係啦，咁呢個數係咪唔同？即係如果你咁樣計10蚊，計翻8.3。係有啲可能有啲少數位嘅問題啦。咁
咁大致上賺咗2成喎，你覺得點啊？嗱，我唔好當係1個月啦，我當係1年，今年嘅平均價，出年、後年，我5年後賺2成 ，OK 啦。但係原本佢其實1毫子都冇賺，所以平均成本法嘅威力並唔係平均價，而係喺低位係掃貨嘅。咁我哋極端啲啦，因為呢個唔夠極端。如果咧我哋咧係10蚊啦，跟住變咗5蚊啦，跟住變咗2蚊啦，再上翻7蚊啦，再上翻10蚊咧，你會見到咧就好誇張啦！呢度1000個單位啦，呢度幾多個單位？呢度咧？呢度咧？呢度已經跌到好慘啦。咁啊7蚊咧？14200。如果10蚊咧，又上翻1000。咁有幾多個單位啊？你掃咗貨落1000、3000、8000、9000、10428個單位，而我嘅成本咧就係5萬蚊。咁我每股嘅價格係幾多錢啊？我嘅成本大概係5蚊或者4個9。阿 Sa 計緊啦，呢度。唔係最緊4.88。咁4.88買入，而家賣出係10蚊賣出，佢賺咗一個雙倍啦，係啊冇錯。同埋咧，因為我買咗3年有個月供基金啦，咁中間有經歷過咧跌市嘅大跌市，跟住又再上啦。咁我同個客做 review 嗰陣時咧，跌市嗰陣時咧，我會不斷提個客，你記住你而家係買緊貨，你跌市應該好開心嘅，因為而家掃緊平貨，掃多啲基金單位。升嗰陣時咧，我就會同個客睇翻，喂，你個基金係升咗好多。咁所以咧，無論跌市同埋升市嗰陣時咧，其實都有個客都會係開心嘅。所以呢個就係我買月供基金嗰陣時，個客人嗰個會放心嘅一樣嘢咯，都幾好。好，今日就差唔多啦。有冇問題咧？我哋就可以解散。